其實老實講，個墨鏡好似都唔使戴嘅，墨鏡好似都唔使戴，好多手，唔點睇到就得咯。咁 OK， 可以撳呢個掣嘅，可以撳呢個掣。妖！嘟。哇，聲好似圍住龍嗰個詞嘅。聲咧就見到黑人紫色。ASMR。深水埗幾真㗎嘛？真係好似係嘅。咁個前面嗰個站就係嗰個咧睇下啦。咁你嗰個有啲問題唔知？2MX 一個坐到去科學館大院，因為咧資金嘅。因為八達通有啲問題，所以咧我哋就佢有增值，但係咧行翻去香港科學館就有啲遠，所以咧我哋就去咗摩地道。然後去到摩地道，我哋上咗41A， 然後喺41A咧，我喺41A咧我哋上咗41A就去咗奧運站，然後奧運站上咗呢個31B， 然後我哋就搭到嚟呢度啦。第10個站係荔枝角。好熱啊！你條鏡頭同我講我吧。傻咗啊你！我冇想啊！
公。咁就你咩啊？識中文？跟住咧，係啊，即係我哋依家喺長沙灣廣場嗰邊，係啊，好香喎大佬，但我哋冇 4D 啊，冇嘢，係啊 ，YouTube 有冇我哋有 4D 啊？快啲，3、2、1 ，Oh my god！好似係86C 喎，馬鞍山，我哋唔要重現某位主播啊哥。哇，差異咁鬼多人，大佬72咁鬼多人咩？得，睇下邊個最快開喺呢度。生到冇啊！我生到吧。喂，翻嚟！我真係上嗰啲唔應該上嘅嘢會死嘅，大佬。喂，70，你86C都可以啊嚇！你唔72嚟嘅話，我真係搞掂你啊！嚟啦，72，我成搞掂你。利安86先，不如我哋先坐喺，不如先企喺呢度先啦。佢哋係咪全程影到我戴口罩啊？係啊。咪住，黃標警告。我冇講後邊嗰個字咁冇嘢啦。喂，唔好啊！3架都冇嘢，唔係人嚟嘅喎，呢3架。喂，各位觀眾，3架都唔係人嚟喎，呢個72。我睇下幾多錢？11蚊。唉，要死啦！各位觀眾要死啦！要死啦！死啦！真係死啦！咁好。
咪搞啊！咪搞！咪搞！未戴口罩，未搞。所以我哋就依家唔喺度打。查下先。係咯，72，我哋真係，我哋就頭先喺大角咀就唔應該講嗰件事嘅話，點解我哋咁快就可以到荃灣嘅？石梨貝水道，我真係好熱，我真係好熱，我真係好熱。係食整㗎，挑戰有啲失敗。發現咧81號咧今日有啲改道，所以咧成條大埔道咧只係咧得72呢一條線，而挑戰翻出嚟一條咧係話咧係唔可以搭翻同一條線，即係如果譬如個站得一條線嘅話，我哋係喺嗰度係唔可以落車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咧揀咗喺呢個揀咗喺呢個揀咗呢個美圖樓嗰度落車。哇，聽都幾靚啊！俾大家睇下啦。都幾靚嘅。個車主同你哋講啊，大概。咁而家就嚟到呢個。唔係咁。咁嚟到全都得嘅，就係唔好抽到呢架就得啦。呢架 A46。A46老實講，我睇下。差異 A， 老實講 A46唔係，老實講 A46唔係去機場嘅喎呢一度。咁死咗。但係喂就咁多情況就得。因為一個希望係80K 啊。唔緊要，我相信咧一定係支持我哋希望。係啦，我哋去到80K 嗰邊。但80K 去到愉翠苑嗰度應該係有荃灣嘅車嘅，你睇下先。但係咪住？我睇翻佢第10個站係愉翠苑先。你有車嚟啦，81啊！喂，呢個仲 OK 啲嘅。哇，呢個唔係。其實咧，而家有時希望就係283同埋8，我哋咁88車係唔啱。88車係。唔係，88K 係唔啱我哋嘅，283就啱我哋，但係佢哋有個同事都係3分鐘。80K 我睇完，我仲未出，你咪睇到對面嘅88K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我要睇愉翠苑有啲咩先啊？愉翠苑嘅啫，大佬，我都話呢個係最唔啱嘅一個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，哇！幾啊，我哋31次啊！哇！我心諗有荃灣喎，以後我哋睇 N 車你睇 N 車有鬼啊！啊！咁我希望就睇呢次。我最希望232，得晒啦，得晒啦！500，喂，我哋咧最
我哋嘅希望就係呢一架，你望下48X， X，希望趕得上。同埋49X。從你個頭今次睇下可唔可以推薦成功就睇呢架車出嚟得唔得？48X嘅速度站有。48X， 睇下先。48X 嘅速度站係昌榮。Oh my god，仲有2個站先。不過我哋去到昌榮路5，雖然佢唔係荃灣，但唔緊要。嗰度有 A， 嗰度100架車都係去，即係100架車都係去荃灣嘅。死啦！但係個昌榮路係其實係唔熟，但係實骨唔係喎，葵涌線全。哇！爭2個站咁好嘅。爭2個站到荃灣。我哋見全街來，但係唔係沙田。咪住，咁我哋睇下49X 先，49X。唔係。青衣碼頭，其實我哋由先20啊，唔係21。唉，大佬，等先，我睇下有唔知去，好急，我很急啊！石門村邊度嚟㗎？Oh my god！ 我就講，即係38B 會唔會好啲啊？38B。等先，喂，轉車又上。係啊，仲1個站我哋都要搭嘅。雖然上到希望車但係都唔係好希望。但係我哋估唔咁多架咯，係。唔係，咪住博康，我冇嘢啦。博康係多乜水空，大運。唯一嘅希望就係呢個。呢架青衣㗎，咪唯一嘅就係48X。佢同咪住48X 原來佢第4個站喎，咁佢沙田點解真係佢第4個站？嚇？睇先，第4個站。我哋就唯一希望就係48X。我哋到40，佢4分鐘喎，阿哥。咪住，喂，唔係佢第4個站下一站咩？但係我喺度落車。佢唔係啊！佢，即係我哋第5個站。萬一我哋學生50，唔係喎，佢好快有車喎，6分鐘喎。你睇沙田市中心嗰個，仲有咩車係最？冇啦，你哋咪住。快過呢個係嘛？快過呢個。49，喂，我快過呢個㗎，哥。我逼到要。佢撳你個頭係總站啊！你撳你個頭係總站啊！落車啦，一陣間再錄。我見到48X上緊客，快啲！哇！我呢個翻入嚟啊！個頭。呢度一定要揀個試歌曲。一定要啊！完整啦，第48個大場位。好嚟啦！
乜站？福來村永樂樓。你等一睇下。我哋跟住我哋，因為我哋挑戰已經完成咗，所以咧我哋就係啊，福來村永樂樓。你手指咩搞？你手指咩遮住咗阿哥？得，總之就勝利嗰個再開始播放。係啊。咁啊，好好彩啦，就我哋就搭一架48X 嚟到荃灣啦。咁，我先分享下今次嘅挑戰感受，係都幾刺激噶喎。就係咧，今次嘅感受就係就覺得好刺激啦。不過都有少少唔開心嘅，就例如你係去一個地方啦，咁你抽到咩就去嗰個地方。但係你見車就上呢個咧，即係見巴士就上噶啦，真㗎。例如你中環，但係你搭到一個旺角車，你都係要去旺角，然之後你搭10個站，好。咁我想講嘅嘢就係咧，呢個挑戰真係唔好隨便做，真係唔好隨便做。係啊。呢個都比較呢個，因為呢個挑戰都比較燒錢。係啊。而且咧，譬如如果你搭咗一個好，譬如你搭咗一個好絕望嘅路線，譬如咧，譬如你要去旺角嘅，但係你經旺角，你上一個站係你第10個站係譬如話某某小學，然後咧，但係你上一個站係旺角站，但係咧某某小學嗰個位置咧，唔係，某某小學嗰個位置咧唔係喺旺角嘅，但係你上一個站係旺角，咁你就好絕望。頭先好彩我有睇清楚48X 嗰個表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都會出現啱啱嗰種情況，就喺嗰個大窩口轉車站嗰度落咗啦。好彩我有睇清楚啊！如果唔係咧，落咗咧又要嘥，又要唔知嘥幾個世紀先可以翻到荃灣。雖然咧地理上大窩口係荃灣嘅，但係咧但係咧就佢就唔屬於去，佢就係唔屬於荃灣區咯。喺九巴入邊。咁到我啦，就都俾大家個勸告，見巴士就上，真係唔好隨便做。例如你搭到嗰啲 A 車啊 ，A 車即係嗰啲機場線或者嗰啲展覽館嘅就 E 車啦，咁你就好絕望噶啦。除非你真係教育規則。好幸運嘅係咧，我哋今次係冇搭到任何 E 車、A 車或者觀光巴士嘅。
係啊， N 車冇可能啦。真係唔好隨便做喎。啊，似佢講㗎，你坐落去，跟住數錯站咧，你又挑戰失敗，就好尷尬係嘛？咁啊，今日真係唔好隨便做啦，真係唔好隨便做。我哋都係淨係拍片嚟玩嘅啫，即係拍片嚟玩嘅。不過真係好燒錢，老實講，真係好燒錢。咁今日嘅影片都到呢度啦，就係見車就上，應該仲會更新嘅，咁就暫時唔會更新咯。係啊，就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 仲有俾個小鈴鐺，就多謝香港大小事嚟合作拍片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喂，你好似第一代嚟喎，阿哥，喂嚇。